哇掂啊！金文基真系掂啊！唔系掂啊！得啊！可以赢三波啦！可以赢三波啦！可以赢三波啦！我从低过嚟，等我嚟，等我嚟，等我嚟！唔系话净系用打口讲嘅啫。多谢屋企人。廖国文，廖国文，廖国文。即系呢个冠军真系属于我哋大埔大都，亦都系属于大埔嘅社区，都系属于香港人。歡迎來到香港人撐香港波第二節，繼續有 Patrick、Billy、Kelvin 和小弟阿咪陪住大家。今節就講一些比較微妙的三角關係了。你那些三角關係不是不是足總杯、聯賽和亞洲賽，所以三角關係為什麼這樣說呢？因為亞洲賽的資格就是建基於聯賽冠軍、足總杯冠軍，又或者是加埋聯賽嘅亞軍，因為如果足總杯冠軍同聯賽冠軍同一隊攞曬，咁咪聯賽亞軍上咯，係咪？所以咪呢個三角關係咯。而今屆嘅三角關係咧就更加複雜嘅，因為喺八月嘅時間咧，當其時嚟講就係話有一個報道指出就係話，因為北韓咧就雖然佢而家個分喺亞洲個分數就係夠資格踢亞冠啦，但係礙於就係嗰個場地設施嘅問題，再加上其他因素咧。就有機會不俾佢睇亞冠，個牌照是不獲批的，係啦，咁所以啱啱我哋香港咧就啱啱喺亞洲區排緊第十一位，咁如是者咧東亞區排緊十一位，即係話如果北韓退賽嘅話咧，香港就可以掹車邊又可以踢翻呢個亞洲四雞啦，係啦，咁所以呢個連帶，所以呢個三角關係咧就建基於今屆餘下嘅聯賽同埋足總杯就好緊要啦。OK， 咁我哋講講先講禮拜一嘅足總杯嘅賽事啦。好嘛，好啊。咁東方龍獅對呢個富力嘅時間啦，咁啊結果係點啊？東方龍獅以2-0就擊敗咗富力歐聯。好啊，鼓掌先。抵死啊，富力！兩個巴西球員入波啊，基頓同埋艾華頓。基頓佢入波咁似上聯賽對傑志入嗰波一樣喎，真係壓住。真係又係頭頂。一模一樣喎。哇！我見到富力嗰個防守，即刻諗起阿張寶春喎。人多但係咁亂啫，企位。錯曬喎！基本上嚟講，如果你話真係富力喺足總杯入邊失利嘅，我諗首席戰犯一定係古拿啦。第一個波就走甩咗基頓，第二個波控波控甩腳，講咩啫？係咪先？咩國腳話布基納法索國腳？布基納法索啊！肉唔肉酸啲啊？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其實個部署都有問題嘅。你諗下啦。東方咁多時都可以靠呢一個死球戰術嚟到食糊嘅時候，喂，你係咪應該要針對部署練多啲角球防守，練多啲死球嘅防守嗰啲嘢，各樣嘅嘢咧？喂，原來完全係出到嚟係執行唔到，同埋尤其是因為你都知細佬梁洛恆離隊轉投咗梅州客家之後咧，更加你個制空方面你要揾翻一個人去負責做制空個責任，但係而家好似欠奉喎。喂，佢進步咗噶啦，唔擺盧君怡喺中間。出步咗啊！嗱，呢個波我會好講啦。喂，當然都調翻轉講，即係謝家強都有啲責任嘅。第一個波跳頂嗰陣時漏曬就嗰下肉酸啊！唔係，即係我哋上一集都講過啦。東方嚟去個板斧係咩咧？就係死球最有威脅噶嘛。即係唔係話由咩添嘛？係由即係以前東方王朝嚟講已經係添嘛。一路咁多代以嚟都係就靠死球。仲要你咩？你富力嗰位教練啊，阿楊正光先生，你以前係教邊隊㗎？以前都係你訓練出嚟㗎，好多嘢都係你帶落嚟，而家仲係保留緊好多都係你以前帶嗰陣時嗰啲咁嘅資產喺度㗎。你有冇做過功課啊？不過唔緊要，我相信你咁愛香港，專登就因為咁樣夠喺呢個時間落嚟香港踢呢一場波，冇人睇都照踢，最後。送埋個冠軍俾人，喂，值得鼓掌。白面夠講，愛講啦。白面夠講改一改，我就係講個 subject 先，睇頭先唔係講笑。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話覺得，富力嚟講，或者係正所謂啊，錢多啦，最好嘅球員俾你買曬咁滯啦，你連杯都未捧過一隻喎，大佬係咪先啦？即係好啦，第一關嗱，即係啊，而家要鎮住呢個香港足球嘅明星，第一關李志堅已經幫你頂咗啦。系啦，而家就十月一号就第二关啦。咁点解咁讲咧？十月一号当日系傑志对富力嘅联赛关键啫。咁大家嗱，基本上嚟讲，如果而家富力想攞到个亚洲赛席位咧，得两个可能性嘅啫。一，你希望东方攞咗个联赛冠军，而自己跑咗个亚军翻联赛亚军翻嚟。
第二個情況就是自己爭氣啲攞個聯賽冠軍翻嚟。哇！我哋而家睇個積分榜先，都要講嘅係啦。榜首咧就東方啦，就八戰就十五分。係。咁第二位就係呢一個廣州球隊，咁咧就七戰就十四分。啊，小賽場啊，小賽場嘅喎。咁第三位就傑志，就七戰就十三分。喂，又係小賽場嗱，所以呢兩隊一隻抽咗之後咧。就可以睇到分數啦，有一隊上榜首噶啦，即刻。嗯，係啦，冇錯啦。跟住咧，之後李文八戰十三分咧，就數字上希望啦。係啦，咁之後我啲唔搏啦，冇係啦，因為冇得揸亞洲賽啦嘛。係啦，係啦。所以其實你話即係呢個禮拜嘅聯賽，尤其是呢一場波，就真係香港足球即係榮辱一戰啦。咁呢一戰咧，細估唔到。竟然喺五件度，即係五件，原來五件係維繫住香港足球嘅榮辱喎！哇，你真係偉人啊！呢個即係你贏都仲唔係偉人？以今屆香港足球界嘅偉人仲唔係你？原來港足嘅手足就係五件，終極手足 ，Final Boss 係咪先？即係當年梁三桂啊，即係又名梁匪孔德呢個前冚都鏟嘅足總主席嚇、啊，我小心啲講啦，大佬唔好講錯啊嘛，係咪先？就引入呢隊嘅廣州球隊，就掛單以青訓為名，訓咗啲咩人出嚟咧？請問訓教有，訓咗幫佢訓練年青球員咯。咁你又訓咗啲咩人出嚟？除咗張神之外，完全諗唔到，諗唔到啊，係咪先？甚至當年我都有上一集都有講啦，佢之前又掛單揾自由人嚟幫佢做青訓，但係最終點啊？自由人啲球員有冇出過？麥富城都不知道在邊。咁即係變咗嚟講，即係話嗱，如果以而家呢個三角關係嘅時間，阿楊正光如果真係冇杯捧，哇六聯賽得六隊，你都捧唔到杯嘅，你都唔應該喺富力，甚至乎係香港球壇立足啦。哇！呢、這個教練，喂唔係啊，樣嘅，我想佢繼續喺富力立足啊。哦，點解咁講咧？我哋。咁佢咁為香港，梗係想我繼續有份好工㗎啦。咁啊係，你又唔好咁仔細老婆亂，良心過橋抽板唔得嘅。我冇講粗口啦，所以我哋要梁正光保住份工，一日唔攞冠軍，一日唔好辭職，即係榮辱啫。我代表咁多謝，多謝你。喺邊度跌低，喺邊度起翻身，梗係啦。做人要有責任感先得㗎嘛。你未完成嘅目標就走咗，太唔負責任啦呢啲。咁但係有啲球隊咧，即係譬如話富力，如果冇杯捧，佢都話退賽㗎。當年都咁講㗎啦，而家未退賽到依家為止，係咪先？咁佢哋嗰邊個文化啦，呢啲咪文化差異咯。有啲文化就牙齒當金使，有啲文化發誓當食生菜㗎嘛。即係有文化同冇文化嘅差異就喺呢度啦。退咩啊？可以咁講啦，高低之分啦，就係差咗啲啦，大家價值觀唔同。退咩啊？由九龍灣退咗去將軍澳啫嘛。冇關係嘅，冇關係嘅，又唔好咁講呢啲，唔係退。是申請調房，係嗱一定批嘅，喂金主嚟嘅話曬，當年都俾咗成嚿水晶金申請啊，即係好似你住酒店打落 lobby，、我間房漏水喎、啊，點會俾啲間我㗎？咁樣睇下得同你 upgrade 喎，係咯，我間房冇陀地喎，upgrade 到陀地嚟領嗰啲咁嘅嘢啦，係咪先？你最清楚啊，笑。咁但係我話你冇計咗，咁但係而家嘅情況就係話嗱。即係而家香港足球嘅關鍵就落咗喺五件身上啦。好啦，咁就呢場波啦，大家。有啲咩觀高見先？我覺得如果傑志即係再出嗰班 U 四十嘅球員咧，就瓜到個賽啦，就係啊，穩穩地噶啦。講真，即係佢打南區嗰場出嗰班年青球員咁好，我覺得如果食住個勢上咧，六四波唔大問題嘅，因為你富力嗰班後防禁位老羅伯圖幾多歲啊？三十七歲，啊、謝家強即係都31、32歲噶啦，未冇乜人未到30，當你30啦，29。咁但係佢又多傷同埋甩流又多咧，相對啊。咁其實傑志用翻嗰扎年青球員，特別陳俊一嗰扎，用快去打佢，用身形，用個腦踢波食佢咧，有著數嘅，我覺得。但係如果仲係 keep 住班 U 四十咧，我就真係覺得萬車邊啦。好 ，Billy 咧望住。我都同意阿 Kelvin 個講法，就係話咧，你寧願喂，既然呢班後生仔踢得好嘅，食住個勢上，即係橫掂你啲默契都已經建立咗噶啦，咁咪即管去咯。嗯，即係你 OK， 我哋可能話啊，一兩場波係咪真係要個默契可以建立到啲乜咧？唔一定，但係個問題係，始終呢一班係即係好多啲球員都係由細踢到大，都係一齊識一齊成長嘅咁。會唔會係個默契方面係會即係稱先少少富力啲咧？況且你諗下啦，即係富力個換人調動方面，你諗下，即係呢場足總杯決賽啊，你個換人調動點解換得兩個人呢？我唔記得咗仲有換人名額啊嘛，你知阿楊子君傳染咗佢啊嘛。
即係最長最一個係89分鐘先換嚟。啊，咁早即係你咁樣，其實即係你係咪有即係我好懷疑你係咪有心機去即係搏呢個杯？就算係未到最後一刻，唔好放棄。即係但係我覺得可能個團隊個士氣，我覺得未必可以 support 到佢要做到呢樣嘢。即係你換人有一個可以立竿見影效果，我唔覺得咯。嗯。唉，傑志唔好搞咁多啦，陳俊一 fit 啊，當王啊，當路肯咁咪呢排咪就係俾佢出啦，啱噶啦，到要佢遲早都孭起頭家噶啦，咪咯，你最好嗰啲咩啊？仲有鄭展龍啦，展龍係啦，呢啲咪放佢出嚟啦，喂，我真冇嚟做乜嘢啫，唔係我真心想睇下陳俊一對呢個盧君怡喎，幾好睇，高你兩個幾頭係咪先？撞嬌死你，你係36歲，嗱兩代傑志嘅人啦，係咪？你做咗隊長十幾年隊長係咪先啫？即係話正宗嘅嗱，傑志成日都講傳承啊嘛，呢鑊嘢仲係傳承，盧君怡傳承。喂，唔係啊，陳俊一可能未來隊長嘅人選嚟㗎，你唔好話。佢孭得起，即係如果佢 keep 住呢個進度，佢絕對孭得起。即係你唔知㗎，啲細路仔真係話欺少年窮啊！真係。啱，冇得傾，即係呢啲嘢真係嚇拳怕少壯嘅嘢。喂，但係咁喎，我不如嗱，大家都已經咩啦？即係我哋網上面，即係基本上係真香港球迷咧，都係想傑志贏㗎啦，係咪先？啊，當然係啦。但我而家咧有個真攬炒嘅方案，新招討論啊！香港足球招討論第二集，唔好意思。我改變立場啊！我支持富力出戰亞洲賽。好，係啦。點解咧？我想睇下一場嗱，如果即係當有亞冠踢啦，係或者亞協啦，係我想睇一場亞冠或者亞協客隊球迷多過主隊球迷嘅。我修正你嘅講法，係已經曾經出現過嘅。No， 你錯啦！我更正翻你嘅講法，係冇主場球迷，係全部入場你吹人。係啦，唔係咁當然。哇，幾好睇喎！唔係咁當然要解除個咩限聚令嗰啲咁嘅先啦，咁咪梗係俾人入場。明，即係佢如果代表到亞洲賽，其實都幾過癮嘅。啊，點解客隊球迷？跟住之後啲外國球迷就會問啦：啊 ，How come the away area？It's more than 喂，你睇下佢哋嗰班友咁要面，梗係要個大球場㗎啦。咁大球場，但係全部一片對面式嘅喎。喂，快啲，我想睇啊！你就算請老林嚟，我睇你俾幾多錢？嗰啲老林就即係等坐兩個鐘就收工㗎啦嘛。啊，不過又咁啊，即係阿 Patrick， 即係你呢度咧，我又要打個叉啦。其實咧，富力肯踢，即係甚至應該咁講法。首先嚟講，呢個機會咧，其實比較低少，甚至乎富力自己本身都隨時有機會搞唔掂。點解咁講咧？因為而家嘅財政狀況大家都知嘅啦，嚇、啊、國我哋嘅偉大嘅政府係嘛，向啲地產商開緊刀㗎啦。嗱、啊，富啊，首先嚟講，偉大嘅恒大爆咗啦，係咪先？佳兆又爆咗啦，咁佳兆你知邊隊波㗎啦，係咪先？我哋偉大嘅猶大踢緊嗰隊啊嘛，嚇、嗯啊、，OK，、嗯、大連人又係地產啫嘛，嗯，好。王健林仲爆一鑊唔爭就爆第二鑊啦，係咪先？富力，你覺得你做得甩咩？第一，第二係即係新鮮滾熱辣，先賣沙哈維去燕豪芬，再賣呢個以色列國嘅薩巴去呢個嘅沙特阿拉伯。嗯、好啦，就喺中國入揾翻兩個次級嘅外援翻嚟去辣間。咁而家喺聯賽嘅排位又唔係好嘅時間，你真係覺得即係有球迷就會諗啦，多幾支富力。呢啲咁嘅投資大搞會好，我想請問你都就嚟俾人制水啦，你何來有錢投資呢？分分鐘多幾變咗多幾對流浪咁樣嚟嘅真係。哦，咁樣啦，即係所以其實阿莫山有碗啊，係咪先？十半聯賽多幾隊啊 ？OK 啊，唔介意，多炸球員用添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即係話其實。有即係講真，我都係我哋嗰度有資金投放係緊要嘅。不過我哋好強調係穩定嘅資金來源，嗯，穩定嘅資金來源，因為有嘅，即係我哋還今屆還記得宏大集團，哦，空心老官嚟嘅原來，啊，你死唔死啊？係咪先？即係搞到大埔一劈屎，講咩啫？因為大埔嗰班球員其實好陰功嘅，我覺得好陰功，俾佢啦，真係咁樣翹起一鑊，真係好慘真係。啊，所以其實你話即係阿 Patrick 究竟話即係究竟主場吉凳嘅情況會發生？定係個銀行 account 吉咗？從咩？哦，咁嘅情況。哇！喂，我講真啫喎，而家大陸打地產商打得咁犀利，你真係。仲有啊，富力。你哋喺限聚令嗰陣時，俾你啲職員咁樣隨便出街，嗰單嘢都未同你哋計啊！未計啊！要嗱，香港足總你真係企硬啊嗱，不過好難硬嘅香港足總。係啊！唉，成個微軟咁樣，香港足總都成長期唔係微軟，長遠啊！
長遠發展都細尾呢樣嘢，冇啊，冇唔會有長遠發展啊！香港足總肯定足總放過佢一馬。好，大家到時希望唔係放過一馬，係唔開發唔開 case 唔開 case 啦，仲搞咁多嘢啊！唉，今季都未完成啊！正如兩好多人咧，好麻煩嘅，好麻煩嘅，好麻煩，係啦，冇搞咁多嘢。咁所以變咗嚟講，即係話講到底就係話十月一號呢場波真係好關鍵啊！真係嗱，我哋當做翻總結，雲哥堅先救香港一鍋，做八面殺星。咁而家究竟我哋偉大嘅五件能唔能夠嚇趁富力勢弱嗰陣時再喺南國嗰度第一刀咧？嗱，五件，你如果贏咗呢場波，你上榜首，跟住你就攞到聯賽冠軍嘅主導地位㗎啦。嗱，你睇下你自己識唔識執啊？呢支籌啊，有得睇亞冠喎，仲唔買超級澳買啊？嗱，你自己即係睇住嚟食啊！嚇，即係有超級澳買添喎。如果有亞冠嘅話，好講好多啦，係咪先啊？又而家又有新冠貴行係咪先？又有阿巴勞地攞班啦，無計；卡里奧斯攞班啦，無計係咪先？仲有好多。球員可以用嘅，唔係卡里奧斯可以借噶，啊柏林借可以柏林聯啊，好難借翻嚟，下季咪得咯，係咪先啊？再唔係嘅咪粗粗地阿阿當中信啦，嗰啲 click 嘢啦，阿當中信啲，衰到加咗個，亂曬鋪。Anyway， 咁啊，即係希望大家都係嗰句啦，繼續多多支持香港波，就唔係淨係支持香港隊啊，同埋當然都繼續支持我哋球迷直播室啦。咁啊，記得 like 我哋嘅 page 啦。咁啊，喺我哋節目度繼續 keep 住 CLS 啦，係咪先 ？Comment、share 同埋 like 啦，係咪先？咁當然啦，球迷直播室仲有其他好多好嘅節目，歡迎大家繼續去到細心欣賞嘅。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咁我哋會繼續努力噶啦。咁啊，多謝老細啦，即係有好有唔好，記得踴躍留言。OK， 我哋會繼續努力改善嘅。好啦，咁啊，今集節目差唔多啦，咁希望我哋改善之餘，香港足總啊，香港足球繼續改善啦，好唔好啊？係啊，好，咁有期望啦，好啦，好，咁多謝大家收睇，下集見，拜拜。